Hello，調色影評，咁啊講下咧廚師法版 The Dating Menu。咁本身咧我就唔係咁好啲愛情電影嘅，咁但係咧我入去睇嘅時候咧，因為即係支持港產片啦，咁啊都睇得舒服喎，有溫情有溫度，好唔錯噶嚇。咁就一如以往我講咗背景，然後咧先讚後彈。咁背景咧就係導演黃浩然啊。咁佢之前咧《情緣路山旮旯》咧，其實我自己都覺得 OK 嘅喎，唔錯嘅喎，幾有味道。即係透過即係送唔同嘅女仔翻屋企咧，有啲係住到咩沙頭角啊，有啲係住到唔知石澳定大澳嗰種咧，即係哇山旮旯咁遠，但係就喺個山旮旯嘅過程裏邊咧，認識唔同嘅女仔啦，有個好咁樣啦。咁今次其實都有少少相似嘅，不過就用另一條嘅路線，就由一個廚師嘅角度，咁啊廚師法版。咁我幾中意呢個比喻嘅嚇，話一個嘅隱喻係好唔錯嘅，咁樣再解釋啦。咁由一系列嘅演員呢，我都欣賞嘅，即係靚人靚景嘅嚇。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第一個讚呢，靚人靚景。咁演員們啊，男主角盧振業啦，咁之前都睇過幾個作品。咁佢之前嘅《年少日記》咧，做老師都好似啦。佢而家咧喺戲裏邊咧就飾演廚師林克啦。咁中西菜啊、日本菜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當中佢所認識嘅女主角啦，有梁雍婷啦。咁啊，《緣路山旮旯》裏邊都有佢，好巴辣下。咁佢今次係一改形象，就唔係巴辣嘅。咁我覺得都幾特別。咁啊，楊思穎好正，我就最中意楊思穎咁啦。咁然後張文嘉啦即係自《毒舌大狀》咧都有唔同嘅戲路啦。咁啊，彭秀慧咧，估唔到佢扮美淑女又 OK 喎。咁客串有葉韻儀啦，咁啊做人媽媽犀利啊！咁我自己覺得咧，靚人靚景咧，除咗靚人靚景有香港嘅靚景啦，咁亦都有咧台南嘅靚景嘅，真係好唔錯㗎。另一個值得讚咧，就係嗰個情感嘅象徵符號。我頭先我講咗啦，廚師法版，咁就係咧，其實係廚師話事㗎嘛。Omakase廚師話事嘅，你唔知嗰日食乜嘅廚師主導一切，嗰個叫廚師法版。有時愛情路上都係咁嘅未必係你話晒事嘅。但係有時調翻轉咧，有時個廚師又唔知個客人個反應係點噶嘛。你自己預備一啲嘢啫，但係對方唔受咁點咧？所以我覺得咧，喺呢個嘅象徵符號裏邊咧，去好形象化去比喻都市人嗰種猜情尋咧，我覺得係幾特別嘅，到肉嘅喎。尤其是咧，有時係講嗰個緣分啦有時係講合唔合拍啦。咁藉著呢個嘅比喻啦藉著食物啦，啱唔啱口味啦啱唔啱 taste 啱唔啱 feel 咧，我其實又真係寫實得嚟咧，又唔會膩嘅同埋睇下都好想食嘢嘅即係好似大廚咁嘅盧振業。仲有除咗啲象徵符號，頭先講咗靚人靚景啦，咁一系列嘅女星嘅裏邊咧，其實又仲有唔同嘅女性燕瘦橫肥咧，有除咗帶出唔同嘅愛情觀之外咧，亦都帶出唔同嘅笑料嘅，所以一個溫情小品喜劇咁樣咧，我係收貨嘅。咁頭先講咗 Omakase 廚師法版之外咧，咁啊導演黃浩然咧，佢仲糅合咗即係交友 app 啦。不過嗰次係車人翻屋企，咁今次咧係替人煮嘢食咁呢個交友啦、煮嘢食啦、飲食男女啦，咁啊帶出好多即係都市人嘅戀愛觀之外咧，亦都帶出其實咧都市人嘅寂寞空虛嘅同埋唔同嘅女角咧，佢都有唔同嘅優點、缺點，或者佢哋嘅需要，或者佢哋嘅壓力嘅。咁呢方面嘅探討，我覺得好唔錯嘅喎。舉少少嘅例子，譬如電影裏邊咧，探討到男主角林克啦，就不斷去尋找翻佢以前嘅女神Princess Zelda。咁當你沉着嘅時候，你唔開心啦。咁但係沉得着嘅時候，咪一定開心啦。咁呢方面係好唔錯嘅。又或者另一邊廂，哇對比有啲嘅台妹，哇你知佢講台妹嗰啲嘢好鬼嗲噶嘛嗲到飛起。依家唔單止一個嘅台妹，三個咁又點樣咧？咁但係佢當中咧，佢透過一啲嘅對話咧，都帶出有時台妹嘅問題嘅。台妹嗰一段咧，即係有時因為你唔係母語嘅時候咧。係咪真係可以溝通到呢？即係就算你聽得到講得到因為唔係你母語，未必真係可以即係最心底嗰句説話真係溝通到嘅喎。咁我幾欣賞嗰個短短一幕裏面想表達嘅嘢嘅。咁但係咪呢個意思嘅時候，係咪我演繹過度呢？你可以即係入去睇下
佢嗰一刻覺得浪漫啫，之後係咪覺得浪漫呢？即係如果之後有小朋友嘅時候，其實仲有一個嘅象徵符號好出嘅就係車中泊。車中泊就夠浪漫啦，夠自由啦，咁一樣啦。有一天你有小朋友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做車中泊啦？又或者我咁多公仔嘅時候點車中泊啊？咁但係就係咁形象化嘅時候，就帶出咗唔同嘅戀愛觀，咁係好睇嘅。所以話呢套電影我自己覺得係有溫度、有味道同埋有劇力，睇得舒服就係咁解啦。仲有佢都會有帶到一啲較深入嘅問題，都探討到嘅，即係譬如我哋老生常談嘅竹門對竹門、木門對木門咧，其實係真嘅，真嘅喎。一個中意車中泊，一個住豪宅，咁你點大纜都扯唔埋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嚟到一啲少少彈多多趣啊！咁少少彈多多趣係咩呢？第一就係咧，其實你每一個女角咧，頭先我講咗啦，係悉心描繪嘅嚇。咁但係其實現實嚟講冇乜可能嘅，你睇就知噶啦，邊有可能咁樣發展咧？冇可能嘅。咁但係正正就係咁編寫嘅時候咧，佢先可以突出到咧，即係唔同嘅女性佢有啲咩嘅難處，或者你有唔同嘅戀愛觀嘅時候，你會遇到啲咩難題？我又覺得即係有好有壞，睇你點睇嘅嚇。另一方面咧，會唔會話有啲好發人心醒、好大嘅反思咧？咁一定唔會嘅嚇。咁但係就睇得舒服咯。你可以話咧係用一個新嘅角度咧，再講翻即係老生常談嘅戀愛觀咯。咁但係睇得舒服嘅。仲有另一個少少彈就係咧，可能有一啲位就係竹門對竹門嗰度咧，木門對木門咧，可能有少少係嗰個嘅起承轉合個轉咧，可能會快咗少少都未定嘅嚇。嗰種嘅夢醒可能醒得太快可能嗰個位係爭少少啫。咁但係嗰個發展係必然嘅。咁你可以自己睇下，你覺得會唔會都係咁樣樣？同埋最後一個彈就係咧，似黃浩然導演作品咧，佢同翻佢之前嗰個嘅緣路山旮旯，其實都有幾分似嘅。只不過前者就係頭先都講咗咯，即係載女仔翻屋企山旮旯都在。今次咧就係替佢哋煮飯咁解啫。咁我自己就因為要出影評啊，就一支公睇。咁其實我覺得一對情侶去睇咧都啱嘅，老夫老妻去睇咧都找翻初戀嘅感覺都好唔錯嘅。尤其是啲美景我都好中意，睇得舒服係真嘅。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咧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